跟住我哋去到 section B 嘅第31條啦，其實呢一條咧係畫一個 linear 嘅equation 嘅，咁當然佢就唔係 x 同埋 y 啦，佢就係 log y 同埋 log x 啦。咁所以首先我要計翻呢一條直線嘅 slope 先啦。如果要計呢條直線嘅 slope 咧，應該係計到2嘅，即係呢條直線嘅 slope。至於呢條直線嘅y-intercept 咧，即係其實係 intercept at 嗰個 vertical line 咧，其實係-4。如果我哋有咗呢座呢啲嘅 information 咧，我睇成條式係 y 都係 mx 加 c 的話咧，咁我塞翻個 y 當然唔係 y 啦，係 log y 嚟㗎嘛，個 x 就係 log x，佢哋個 base 都係5嚟㗎。咁我只不過對應翻個 slope 係2同埋個 y-intercept 係-4咧，我會寫到條咁嘅式落去。咁跟住我就要玩移項啦。OK， 我就要將個 x 咧擺翻去左手面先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唔可以將佢整翻做一嚿嘢啦。咁當然我而家係要用啲law of logarithm 嗰啲嚟做啦。咁而家嗰個2咧，其實我可以掹翻上去變成 x 嘅2次方嚟嘅。咁同一時間咧，如果我想將右手面寫翻個 base 都係 log 個5嗰個 log 嘅，咁所以我而家呢一度咧應該寫成5嘅-4次方喺右手面，咁成條式就可以 in terms of log 㗎啦。咁跟住 log 嘅減數可以變成除數。OK。嚟到呢一度咯喎，咁而家即係 log do 就等於 log do 啦，咁所以而家兩嚿嘢咧，綠色同埋黃色嘅嗰兩嚿嘢咧，應該係一樣嘅啦。咁5嘅-4次方我寫成1 over 5嘅4次方啦。咁跟住我寫翻 y 做 subject 啫嘛，咁 y 做 subject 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呢個嘢就變咗 x 嘅2次方 over 5嘅4次方。咁5嘅4次方應該係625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嘅答案咧係 C 嚟嘅。做完呢一條啦，跟住我哋去第34條係關於 complex number 嘅。咁 complex number 呢一條，首先我要做翻個 expansion。我乘開呢紮嘢之後咧，應該係有得出呢嚿嘢咧，有4個 term 啦。咁唯一你要小心嘅就係 i 嘅 square 其實係-1嚟嘅，呢嚿嘢係-1嚟嘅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我係會呢嚿嘢係 3a 啦。咁呢嚿就係負得正嘛，都係正 3a 啦。咁結果兩嚿嘢加埋咧，我就其實變咗做6a 啦。反而而家係 complex number 嘅咧，就係呢一嚿嘢。呢嚿嘢應該係a 2次方減9 over i， 我睇成係咁樣啦。OK， 咁如果係咁的話咧，因為我要將佢寫成in term 即係一個咁嘅 a 加 bi 咁嘅形式嘛，咁所以咧我而家就要將嗰嚿好似份數嗰嚿嘢咧，就分別要乘翻個 i 上去嘅。如果我咁樣乘 i 咧，咁你變到個分母咧就變咗 i square。頭先講咗 i square 其實係-1嚟㗎嘛。over -1 i， 咁我而家就可以將成條式寫成係6a 加，你小心我除咗-1之後，而家係9減 a 2次方乘 i 啦。咁根據條題目問個 imaginary part 啦，of 呢一紮嘅 complex number 啦，即係其實我約揀咗做呢嚿嘢㗎嘛，即係呢嚿嘢嚟㗎嘛。咁你對應翻個大階 b 咧，即係9減 a 2次方，咁所以個答案咧係 dot 嚟嘅。